嗱，發展商要錢唔要貨啊，total 68萬就可以喺拱北巷呢邊買到1房1廳嘅住宅喎，仲要係現樓底裝修俾到你嘅，你冇聽錯喎，係有名房可以煲湯嗰隻啊！我呢邊咧就喺拱北巷成熟商圈摩爾廣場呢邊啦，樓盤就喺對面咋，食飯按摩揼骨6樓乜都可以滿足到你，首期低至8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，月供2000蚊咋，我哋行過去睇下。就係呢個單位啦，400尺再1房1廳嘅，入到嚟廚房呢邊全部都係整好俾你噶，廚房三件套啊、廚具啊都係整好嘅。入到嚟我哋個廳咧，嗱齋咗一張1米半嘅大床啊，同埋咧我哋呢啲衣櫃啊、雪櫃啊，全部都係整好俾你噶，係咪好市正啊？睇睇呢邊仲有一個隱藏式嘅洗手間啊，好闊落噶。再睇我哋露台嗰邊啊，露台呢邊都好開揚噶。我哋呢個小區咧係低密度嘅7層高嘅電梯房嚟嘅，喺呢度咧係旺中帶靜噶。最緊要咧，我哋門口係公園，行過對面咧就係摩爾廣場喎。8萬蚊首期，月供2000蚊就可以買到啦。想要喺拱北巷呢邊咧低總價買到咁靚仔嘅住宅咧，嗱嗱聲私信要求過嚟睇下現場啊！